正所謂紅色的跑車是帶着神秘，我哋 PB Engineering 咧最多就係呢啲咁樣嘅紅色跑車啊！嗱，跟住重點唔係佢哋，而係呢一部。你話咪又係430？嗱，睇下個牌啦，唔係藍牌嚟㗎。呢部車咧，港車北上，我哋啲 friend 咧就交俾我哋啦。咁啊，經過3個星期，俾大家睇下嗱，呢個嘅靈魂的注入法拉利最後嘅中置手動擋咧，就係呢個嘅430啦。呢一架咧就係我哋做嘅第一架右軚嘅手波啦，完整度咧係非常之高啊！咁啊，呢一個嘅波棍咧已經注入咗啦。咁最重要咧，一架車整得好唔好咧？嗱，我哋俾大家睇一睇，因為電腦其實好關鍵㗎。法拉利咧喺430呢一代咧加入咗 eDiff 啦，呢個嘅電子差速器啦。嗱，我哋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電子差速器咧，你可以喺方向盤上邊啦，去揀唔同嘅 Valentino 啦，即係講緊啊，包括咗呢一個嘅雨地模式啦、Sport 啦、Race 啦，又或者防禍系統全關啦等等，呢啲都係一個咧，即係控制翻個電子差速器嘅。咁佢係會成套電腦啦，根據車速啦、你嘅方向啦，去決定個差速器介入嘅時間，介入幾多、鎖止幾多。呢套東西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你換咗手波之後咧，亦都要擁有翻呢一套嘅系統咧，先至完美咁感受到嗰個年代法拉利最新嘅科技俾到你嘅感覺。好多人話咧，喂，呢啲波箱會唔會好容易入錯㗎？其實真係唔會㗎。同埋咧，如果你熟咗佢之後咧，你係完全唔使望，直接就可以換，非常之爽。咁先顯示得出咧，呢部車係你㗎嘛，就好似古代啲人騎馬嗰隻馬，你馴服咗佢之後，你一上去就如魚得水，證明嗰隻馬係你咁嘅感覺。所以咧，呢一匹嘅烈馬咧，當你同佢交流得非常之好嘅時候咧，嗰種嘅快樂咧係真係同而家啲新車咧完全兩回事嚟㗎。講真啦，其實而家呢啲430啊、360咧真係好高性價比嘅，尤其好似430咁樣啊，幾十萬你就可以擁有一部咧6速手波、中置引擎、500匹嘅法拉利。講真，去邊度揾啊？